Hello， 你好，我係 Ivan Sir。咁我今次咧就專程咧就介紹咗啲即係唔同版本嘅 WS-C-Drive 雙雄啦，就俾大家認識咁樣。咁我首先就講一講 Mark II 啦，咁呢個 Mark II 嗰個生產時間咧就大概係67年開始嘅，個 serial number 咧就大概係 1.7 個 million 開始啦，咁最後咧就去到呢一個3個 million 嘅。咁呢一個咧係一個版本咧，就由一個本身黑色嘅錶面咧，就變咗做啡面嘅 Tropical Dial 嘅。咁呢個 Mark II 點樣去分、點樣睇嘅咧？咁大家睇下個皇冠同埋個字體啦，勞力士個字體咧，咁係比較幼細一啲。咁皇冠咧係比較肥啲嘅，就兩邊係差唔多係一個垂直線咁樣。咁另外咧就話嗰兩行紅字咧，你會見到咧就全部咧都係幼細同埋起勾嘅。咁仲有一個分別咧，就係你會見到咧 C-Drive 嗰個 D 字咧，咁下邊咧就係喺下邊嗰行 Submariner 2000嗰度咧，就係啱啱咧就係喺嗰個即係 I 字上邊嚇。咁喺呢度咧就係一個字體上面個 position 啦，起勾啲同埋係幼細一啲嘅。咁呢個字面咧就個出產嘅時間咧會由 1.7 去到3啦。咁佢會有啲唔同嘅變化，就係話早期嘅面咧。譬如係 1.7 嘅 million 嘅，唔少嘅部分咧係開始變啡，或者係我哋叫做一個叫做 chocolate 嘅 dial 啦，啡面嘅 dial 啦。咁呢個咧就係其中一個版本係比較明顯係見啡色嘅。仲有就係佢個殼身咧，咁喺早期嘅殼嘅 Mark II 嘅殼咧就係比較薄啲嘅，我哋叫薄殼嚇。咁一般咧我點樣分咧就係話嗰個蛙路咧呢個氣閥咧個位置咧就比較偏上一啲嘅。咁個殼身咧係整體咧係薄啲嘅嚇，咁我哋會叫呢種殼型嘅叫薄殼嘅。咁佢呢個配有一個好靚嘅灰圈啦，咁樣咁整體就嗰個tropical 嘅面同埋整體都係比較 vintage 舊一啲嘅嚇。咁我呢個係我保存咗10幾年嘅一個 example 嚟嘅。咁一般雙雄嚟講咧，如果冇特別嘅啡面嘅話咧，咁市場價格咧就即係30幾萬咧，就去到2期嘅，去到我相信去到50萬以上都有嘅。咁但係如果變到一個 tropical 嘅版本嘅話咧，就視乎嗰個面嘅顏色而定嘅。如果 dark chocolate 嘅話，我通常即係出邊嗌緊係60幾啦。咁但係如果好似呢個咁樣去到一個淺色light chocolate 嘅一個 light brown 嘅顏色嘅話咧，咁有人嗌到超過90萬都有嘅。咁所以就嗰個價錢就真係好視乎嗰個面嘅顏色而定啦。另外就係話呢個啡面咧，由於佢都係天然顏色由黑色變出嚟啦，咁所以咧佢亦會有啲可能係漸變啊，或者係中間會啡啲，或者中間比較黑啲，咁有唔勻循嘅啡面都有嘅。咁所以就嗰個價錢真係好視乎佢嘅顏色有即係幾勻循啊，有幾啡咯。咁所以個 range 幾大嘅嚇，係由50-60去到即係去到嗌到即係超過90萬都有嘅。記翻起咧，呢個應該係我05年買嘅嚇。咁價錢當然嗰陣時好平啦，嗰陣時就即係20萬都唔使嘅。都講一講啦。咁個錶咧，咁佢係除咗個殼之外咧，咁個底蓋亦有一個 standard 嘅一個直線勞力士嘅 engraving 啦。咁Mark II之後咧，咁我介紹 Mark III 啦。咁Mark III 嘅雙雄嘅版本，咁呢度有example嘅，咁係一套 full set，有盒有紙嘅一個即係嘅 collection 嚟嘅。咁講一講 Mark III咧，咁同 Mark II 有咩唔同嘅分別咧？咁主要睇個面咧，當然嚇個面嗰個皇冠咧都係比較肥啲嘅嚇，咁兩邊比較垂直。咁勞力士個字咧，相對咧就略為大少少嘅嚇，就冇呢個 Mark II 咁幼嘅。咁下邊嗰兩行紅字咧，你會見到咧就係個油墨係比較深色啲，係乳色少少嘅嚇，嗰兩行紅字。咁而嗰個C-Drive 個 D 字咧，就喺 Submariner 下邊個 R 上面嘅。咁同呢個 Mark II 嗰個位置有少少唔同。如果大家仲記得嘅話，頭先我哋講嗰個喺個 D 字喺 I 字上面，咁你呢個咧就 D 字喺個 R 上面嘅。咁你會睇到整體咧，咁佢啲字體咧就都係比起 Mark II 略為粗少少嘅。咁整體個面個分別就係咁啦。咁呢個咧都配有一個比較黃啲夜光嘅咁都會見到好清晰嗰個即係夜光上面嘅車胎紋嘅
嚇。咁呢個 serial number 咧，佢生產嘅時間咧就略為短啲啦。咁咧就由呢一個300萬開始咧，就出產到去到即係360萬之前嘅。咁應該個時間咧都係即係最多都係2年到嘅啫。嚇。咁所以咧就4期嘅雙雄嚟講咧，其實Mark III 出產嘅時間都唔長嘅。可以咁講啦，咁市場上大家容易揾到嘅話，可能都係比較見到係 Mark IV 為多嘅嚇。咁 Mark III 都出產得唔多。咁呢個殼身咧，咁佢同呢一個嘅 Mark II 最大嘅分別就係佢成個Mark III 嘅時間咧都係厚殼嘅嚇。你會見到個蛙腦咧氣閥咧就喺個殼嘅中間。咁啊比較之下咧就會睇到係個殼咧係厚啲嘅。整體上就個錶一定係重啲啦、厚啲啦，咁同埋就係配有一個去即係深潛嘅 dome 嘅波膠咧嚇，咁啊變咗成個錶嗰個質感咧就係略為即係重身一啲嘅。嗱咁講到個錶咧，咁啊由於佢產量係略短啦，咁市場上我哋一般見到咧就當然價錢係會比 Mark II 係平啲嘅，咁但係比起 Mark IV 咧就會亦係因為佢個數量少啲，係略為高一啲。咁市場一般咧，我估計咧都係會去到即係40零萬啊嚇，咁可能有啲會嗌到45萬啊左緊嘅價錢嚇。咁啊呢一套錶咧，咁我自己就都儲咗個時間啦。你會見到咧就係除咗有原裝盒，即係1665盒之外咧，咁啊有一個打窿出世字啦，咁都可以俾大家睇下嘅嚇。咁就係一個70年代初嘅。我哋叫波浪字啦嚇，呢啲波浪紋嘅嚇，咁就35 number 啦。咁啊地方咧就叫 Oldenburg 德國出世紙，咁啊有埋佢本身嗰個原裝嘅 label 嘅嚇，嗰個底紙。咁啊紙就非常之高質量噶啦，咁啊即係有埋原裝盒咁樣啦，所以就即係好值得。如果大家係中意即係雙雄嘅話咧，就一個收藏嘅。OK， 咁啊 Mark III 就講到呢度啦，咁啊講一講佢最後嗰期雙雄啦，叫 Mark IV 啦。咁 Mark IV 出產嘅時間咧係會係咁多期裏邊最長嘅，咁就由呢一個3.6個 million 開始咧，就產量去到呢一個5.2嘅。咁呢個Mark IV個面咧，咁啊同其他有咩最大分別咧？就係你會見到啦，個皇冠係最大一隻啦，撒開嘅長皇冠啦，嚇，勞力士嘅字亦係比較即係粗壯一啲啦。4期嘅面咧，最大分別就係喺嗰兩行嘅紅字咧，佢係咁多期裏邊咧係最大隻嘅、最 sharp 嘅。咁其他嘅字咧就係亦係略為粗啲。咁佢個油墨嗰個printing 咧就同其他嘅面咧就有少唔同，因為佢係比較即係鬆散啲嘅。一般有啲我哋會叫佢做化墨面嘅，就係講緊呢一隻嘅雙雄啦嚇 Mark IV。咁啊，其實如果好多朋友如果係會追雙雄嘅話咧，有啲會都幾留意呢個 Mark IV嘅。咁因為呢個字面係比較係 sharp 一啲嘅。咁佢一樣啦，咁佢配有一個厚殼啦，個蛙腦就喺中間嘅位置啦。錶嘅比例咧都係比較粗壯一啲嘅。比起譬如係 Mark II、Mark I 嚟講咧，佢個殼咧就厚殼得嚟咧，仲要係隻腳係闊啲嘅嚇。咁佢3隻錶咧，咁啊都會喺呢一個即係5.2之前嚟講咧，咁咧都會有一個我哋叫大籮柚嘅底蓋啦。咁啊，但係我呢一隻咧就係最遲嘅版本嚟嘅。咁咧就係5.2嘅版本咧。咁你會見到咧就係個底蓋咧，我哋叫細籮柚嘅底蓋嘅。嗰個勞力士嘅字咧就係 curve 嘅。嚇，咁其他嘅即係深潛嘅焦亦會喺個底蓋裏邊啦。嚇，咁啊點解都會見到雙雄咧都有啲唔同嘅版本咧？咁其實就佢由呢個最早 1.7 咧就出到呢個5.2嘅 serial number 咧，5.2啱啱係轉接期。咁咧，所以咧就係個底蓋咧就會係略有啲唔同嘅。只要我哋咧將個底蓋睇翻佢裏邊嘅資料嘅話咧，我哋會睇得到就係佢係咪對期嘅錶咯，即係跟個雙行咪配對嘅。咁睇一睇裏邊啦，相信就一定有佢嗰個型號1665刻咗喺度啦。咁同埋就係話for一個雙雄嘅版本嘅底蓋咧，咁基本上咧都會刻翻佢嗰個 serial number 喺個底蓋裏邊嘅。咁呢度好清楚顯示到咧就係520萬嘅 serial number 啦。咁啊對一對嗰個錶身同埋底蓋係咪一樣先？5216咁啊，基本上就
一樣嘅，咁啊配對翻雙紅咧，佢嗰個標咧基本上係獨有嘅，咁啊底蓋同埋個殼身咧都係配對翻嘅，就同其他一般嘅即係潛水系列咧有啲唔同啊。咁呢個少少即係睇到佢個專業性啦。咁啊，其實由呢一個即係4期雙紅咧，咁啊呢個字面咧佢都係大量生產嘅嚇，所以就呢個 mass production 就睇到佢係一個終極嘅即係雙紅字面嘅 version 嚇，同早期呢啲即係出產嘅時間唔同咧，就有啲分別嘅。嗱咁啊，今次就介紹咗唔同嘅雙紅啦，2、3、4期俾大家認識啦。咁啊，正如即係開頭話齋啦，咁啊呢個深潛都講緊即係一出手就要幾十萬咧，咁所以係一個即係比較高級版同埋一個貨啲資深嘅舊裝潛水勞力士嘅一啲玩家咁樣。大概去到77年啦，WSC Jewel 咧，咁佢正式開始就脫離咗呢個 Submariner 系列嘅，正式出咗一個我哋叫做即係獨立嘅一個分支啦，叫 Sea Jewel 系列啦。第一代嘅 Great White Mark 1咧，咁啊77年開始嘅，喺下一次嘅時間咧就將呢一個唔同期數嘅 Great White 就介紹俾大家。咁希望大家留意啊！